但係以前啲人都係嚟沖翡翠嘅。咁綠玉水咧又叫澳洲玉，叫澳洲玉嚇。咁仲有一個叫新山玉啦。咁新山玉好多名稱嘅，又叫做油玉，又叫做油玉，係啦。咁咧仲有青金石啦、綠松石啦。咁陣間咧，我再喺個 PowerPoint 俾你睇下呢啲其他寶石嗰啲樣本下。咁狹義咧，即係話當佢而家將個化學成分揾清楚，佢究竟係啲乜嘢，個物理性質有乜嘢唔同，咁淨係咧講緊玉石嚟講，喺我哋嘅學術界，淨係指兩樣嘢嘅啫，一個就係翡翠，一個就係和田玉或者係軟玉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張發票你就咁寫住玉石咧，其實你唔知你買緊乜嘢嘅，明唔明我講乜嘢啊？咁但係如果你寫清楚，哦，呢件嘢佢賣俾你嘅係天然翡翠，你就知佢係翡翠啦。你如果你寫到係軟玉嘅，或者係和田玉，咁英文咧我哋叫做 Nephrite， 咁樣你都知道咧，呢個先係寶貴嘅玉石，得唔得？分得清啦嘛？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再睇下啦。咁翡翠同埋軟玉咧，呢兩種唔同嘅寶石咧，佢喺個礦物成分同埋物理性質咧係完全唔一樣嘅。礦物成分，咁我先講個礦物成分先啦。翡翠嚟講有三大嘅礦物成分，最主要嘅有一個叫做鈉鋁硅酸鹽。咁鈉鋁硅酸鹽呢種嘅礦物你唔明唔緊要，我簡單舉一個例。純嘅鈉鋁硅酸鹽就係你嘅冰種或者係白色嘅翡翠。純嘅鈉鋁硅酸鹽係冇顏色嘅，就係冰種。冰種明明係啲乜嘢啊？透明色噶，好似冰咁嘅顏色啊，或者佢唔透明都好啦，就白色嘅，白色嘅。咁我哋一陣間一次過就放嗰個圖俾你睇，因為咧轉嚟轉去個電腦就好麻煩啦，好嘥時間，係啦。咁咧，你話喺鈉鋁硅酸鹽裏邊係得一種顏色咩？唔係，好多種顏色嘅，有啲好靚嘅老坑種。咁老坑種又呢個綠色又點嚟啊？就係鈉鋁硅酸鹽加咗鉻呢種嘅元素，咁咪就係好靚嘅綠色咯。咁當然鉻嘅元素係有一個規定先能夠去到呢個老坑種。咁但係你含嗰個百分比唔同咧，出現嗰個顏色差嘅會好大嘅分別噶啦。得唔得啊？咁你話好似紫玉咁，可能含有錳呢啲元素啦，明唔明啊？但係有啲綠又綠得唔鮮明嘅，含有鐵嘅元素啦，知唔知啊？咁紅色、黃色咁啊點嚟啊？咁啊氧化嘅顏色咯。咁呢啲咧就同化學係有關係嘅嘢嚟噶啦。咁另外一個礦物成分係啲咩咧？就鈉鉻輝石。鈉鉻輝石咧，亦都係一種礦物類嚟嘅。咁呢隻咧主要出啲乜嘢嘅品種咧？乾青，聽過未啊？乾青咧就係個綠色係靚嘅，咁但係咧就冇水分，即係睇落乾爭爭嘅。咁以前嚟講咧，鈉鉻輝石咧就係因為冇水分，所以啲人都唔中意嘅。咁陣間我睇下圖片嘅時候，睇下你覺得中唔中意咯。啊，如果你覺得中意嘅，其實冇問題嘅。咁你話乾青係咪真係有唔值錢啦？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唔係嘅。咁你話原因係咩啊？咁當然啦，所有拍賣品一定係有一個歷史嘅背景，有一個車工嘅成因，係形成佢一個價值喺裏邊嘅，得唔得啊？咁另外一個咧就係礦物類，就綠輝石。咁綠輝石咧，我只可以俾一兩個，一個比較容易明白嘅，一個就油青種。油青種嘅翡翠咧，就係因為含有綠輝石，所以佢嘅綠色唔鮮明，比較暗灰嘅顏色。咁另外一個咧都值錢嘅，叫麥翠。咁啊唔知啲同學聽過未啦？咁我都有帶 sample 翻嚟嘅，你一陣間可以去望一望麥翠咧。你睇落去墨綠色，但係當你喺薄嘅地方，邊車得好薄透光嘅地方，你見到個綠色係好靚嘅。OK 啦嘛？咁含有呢三樣嘅主要嘅礦物類。
咁但係翡翠咧可以咁講，喺政府立咗例之後咧，都係咧或者啲我哋嗰啲嘅地質學家啊嗰啲啦，對於翡翠嘅研究咧，都係有一個嚴格嘅規定。咁如果你含有呢個納洛輝石唔係鈉鋁硅酸鹽咧，含有70%以上咧，咁你就係屬於一個硬玉質翡翠。咁大部分嘅人都認為咧，硬玉質翡翠咧係最靚嘅品種嚟嘅。咁呢個咧就總言之，你喺70%係含有鈉鋁硅酸鹽，你先可以入到係一個叫做硬玉質翡翠呢個名稱咯。咁而另外咧，呢個納洛輝石同埋綠輝石咧，你係最少有50%鈉鋁硅酸鹽，而你其餘嘅50%或者係少於50%，佢哋嘅納洛輝石或者綠輝石咧，佢哋就可以都係叫做翡翠。即係話你個基本嘅礦物類一定要有鈉鋁硅酸鹽，得唔得？如果冇呢個鈉鋁硅酸鹽50%，你係冇資格叫做翡翠。有冇同學唔明啊？都明明地咯，係啦。咁啊，始終都係一啲介紹嘅班啦。咁個時間係有限，所以我都唔可以好詳細咁去解釋嘅。不過係啦，你哋知道原來翡翠個主要礦物成分就係鈉鋁硅酸鹽，純嘅鈉鋁硅酸鹽係冇顏色，係冰種，所有嘅顏色都係來自外來嘅。OK 啦嘛？好啦，咁啊到軟玉啦，咁軟玉或者和田玉咧就含有嘅化學成分咧就叫鈣鎂硅酸鹽啦。咁同頭先嗰啲嘢係咪唔一樣啊？成個化學成分、礦物成分唔一樣嘅時候，當然佢唔係翡翠咯。咁因為佢含有呢個鈣鎂硅酸鹽啦，同埋呢個鈣鐵硅酸鹽啦，咁佢就係屬於軟玉或者和田玉呢種嘅寶石啦。得啦嘛，咁喺呢個礦物成分咧，就係簡單我將佢分咗先。咁我哋去下一個部分吓，去下一 part 係啦。嗱，你望到呢個我嘅睇先，左手邊咧，你見到個天然翡翠啊？呢隻綠色咧就係來自鉻嘅顏色咯，係咪好靚啊？咁啊，當然呢個唔係最靚，咁不過好過其他嗰啲咯。咁啊，俾個靚少少嘅俾你。係啦，咁右手邊你見到我都寫咗軟玉嘅，咁你見到咧，佢嗰個實質嚟講，佢嗰個感覺係帶油脂好強嘅。咁天然嘅翡翠咧，佢嘅光澤去到玻璃光澤，軟玉就唔係噶，軟玉係一個油脂光澤，好似豬油膏，你越戴越係油淋淋嘅啫，絕對唔會反光到去玻璃咁嘅感覺。唔會嘅，你戴幾多千年幾多代都唔會啊！呢個同個石質唔會，係啦，佢只會係通透，但係佢唔會去到玻璃光澤。但係翡翠如果係天然嘅話，佢就會係越戴越靚嘅，越戴越靚嘅，得啦嘛？好啦，咁我哋下一個啦，去睇下其他先吓。嗱。咁而家睇下啦，嗱，瑪瑙你見唔見咪都有好多嗰啲嘅紋喺度啊？咁啊一睇到呢個樣，你知係瑪瑙啦。咁但係有啲好多都會染色嘅，都會染色。咁至於係咪染色，咁你用電筒睇一睇有冇色粉啊嗰啲嘢之類咧，就容易啲嘅。不過我就咁講，你唔會明噶，你要上堂就會明噶啦。因為上堂有成6堂至8堂嘅一個課程俾你哋，咁你容易學啲咯，好嗎？咁啊，藍玉水咧，嗱，你見到呢個藍色，咁呢隻係大陸嘅出嘅藍玉水，咁喺台灣嘅藍玉水就係好靚、好出名嘅，佢叫台灣藍寶。咁你千祈就唔好當係藍寶石，喺台灣揾到呢隻藍玉水叫台灣藍寶啫，咁你唔好當藍寶個價錢去買啦，得唔得啊？係，所以呢一堂咧，梗係平啦。梗係平啦，咁但係你如果係用咗台灣藍寶你嘅名稱，你就係即係唔好，你又台灣你係明白啊，你藍寶你又好似明啊，但係台灣藍寶其實就講緊藍玉水，你就千祈咧就唔好當藍寶石買。你話點解佢唔閃嘅？梗係啦，佢係屬於瑪瑙嗰個系列裏邊噶嘛，明唔明啊？明啊。
係咯。咁我哋下一 part 係啦。嗱，澳洲玉都係石英呢個家族噶啦，都係多晶質。咁一睇到呢個樣都見到都幾靚啦。咁亦都有分開呢個澳洲啊，或者中國大陸或者唔同地方都有出產嘅。咁最靚係喺澳洲，澳洲嗰個顏色係最靚，係啦。咁我哋一陣間一次過都係先至係啦。睇實際嘅 sample 啦。東陵玉咁你見到咪綠色啊？咁呢啲大陸公司係非常之多㗎。啲鬼佬嚟買，我係要想買翡翠啊！啲人咧就唔係啦，呢個係玉石嚟噶咁樣，咁咪佢咪當玉石買咗俾你咯，明唔明啊？咁所以你澳洲玉啊、東陵玉啲人都可以叫玉石，但係咪翡翠啊？唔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咁開始你哋明啲啦，而家吓，咁我哋繼續再去，係啦，我哋睇晒呢啲我啲圖片嗱，跟住咧你哋就可以再睇翻個實際啲版嗰啲啦。嗱，呢個青金石啦，青金石咧，我哋曾經香港搞過一個玉石展覽嘅，就將啲青金啊、綠松石都擺咗落去，但係呢啲會唔會係玉石啊？其實都唔可以叫玉石咯，叫寶石就啱啲。得唔得啊？嗱，青金咧主要就係一個寶藍色嘅顏色，咁佢有啲白色嘅，有啲白色嘅嘢，白色嘅嘢咧就係叫方解石，咁金色嗰啲咧就會係黃鐵礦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合成料好多時都你揾唔到方解石白色嗰啲嘢嘅，咁所以留意下嚇，如果係合成料咧，佢藍色會好靚，但係咧佢金色嗰啲金粉唔知點整落去嘅，但係佢一定搞唔到啲白色嘢落去啦。OK 嘛？嗱，隔籬新山玉啦，你見到吓，新山玉又叫做油玉，咁咧其實佢好多隻顏色噶，好多隻顏色噶。咁你見到啡啡地嗰個顏色咧，就唔將啲唔靚嘅新山玉咧，將佢加熱處理，用煙燻嘅方法就變成一個老貨嘅外觀。咁沖咩賣俾你啦？喺個地下掘出嚟嗰啲古董啊，明唔明啊？咁咧佢膠膠地、立立地嘅，不過如果你拎上手好輕，又睇到佢咧個樣咧黑咪掹嘅時候咧，你就唔好當係幾多千年前啊、幾多萬年前啲古董啊，係由呢啲嘢搞出嚟嘅。最唔靚嘅料就專係我嚟做煙燻處理，係啦。咁我哋去下一個 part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哋就去睇翻翡翠嗰個定義啦。咁頭先咧，我哋係總括翻之前嘅嘢。翡翠係一個粒狀，粒狀就係話好粗嘅晶粒，好粗嘅晶粒，即係你有機會用肉眼透過佢一啲閃閃地嗰啲咁嘅反光嘅嘢咧，你睇到個晶粒，咁即係話你越睇到閃閃光嗰啲咧，反光咧，就話聽係越粗嘅。越粗咧，即係話個質地係越差，明唔明啊？越睇唔到嗰啲咧，先至靚嘅。嗰啲先正嘅。係啦，咁佢嘅睇，呢個係肉眼睇唔到，唔等於你係用顯微鏡睇唔到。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咁你顯微鏡睇唔到都好啦，喺個光澤越幼細嘅晶粒，佢車完出嚟個樣，拋完光係越靚嘅。個反光係越強嘅，得唔得啊？係啦，好啦，咁啊纖維狀能夠去到纖維狀晶體咧，咁呢個一定好高倍數嘅顯微鏡先睇到晶粒，而佢嗰個反光係極強，亦都係極貴嘅嘢嚟噶，得唔得啊？咁咧就唔理你係粒狀、纖維狀都好啦，佢係一個多晶體嘅集合體。得啦嘛，好多粒晶體組埋一嚿嘢，所以你點解一開頭我要解釋咗單晶同多晶嗰個分別喺邊度先？得啦嘛，咁主要嘅礦物類就由呢個硬玉，以前我哋叫做硬玉質翡翠啊，咁其實佢個學名就係鈉鋁硅酸鹽，得啦嘛。咁另外嘅兩種咧嘅化學成分咧，礦物成分咧就係鈉鈉輝石同埋綠輝石，得啦嘛。咁有呢三種嘅礦物類，先至有資格入到落去翡翠嘅系列裏邊。咁主要嘅成分一定要係鈉鋁硅酸鹽，
得啦嘛。即係一定有個先至屬於咁嘅成分咯。係啊，所以呢啲嘅成分全部咧喺個儀器都可以 check 到出嚟嘅，係冇得拗撬，亦都唔會有灰色地帶。得啦嘛。咁喺2017年6月咧，就香港翡翠標準測試法採用咗咧天然翡翠嗱，呢4個字好重要嘅。咁呢個咧係由香港寶石學協會啦，咁去極力去同政府去傾好咗，大家經過10幾年嘅努力，咁咧亦都係做咗一個正式嘅發佈會。咁而家係推行咗都幾年啦嚇。咁香港寶石學會咧就係做一個叫做ISO，我哋叫做係一個品質嘅管理、品質鑑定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咁即係話，如果你要去一啲鑑定所去鑑定你嘅翡翠係唔係天然咧，你就去一啲啦。總言之有 Hawkers，佢會打咗一個咧，即係佢會有呢個 ISO 17025嗰個牌招牌出嚟嘅，知唔知啊？咁咧就係你會放心咧，就係幫你檢測到嗰件嘢究竟係真定係假，得唔得？幾多錢啊？錢就唔好問我啦，你就問翻鑑定所，知唔知啊？咁咧就香港，總言之佢係入咗喺政府裏邊受監管嘅，每年都去幫佢做檢測嗰啲咧，你去100%去安心噶啦，係咯。咁嗱，就算你話我唔去鑑定所，佢嘅發票或者佢出嘅證書，只有4個字：天然翡翠，英文叫 natural。